但係呢個世界仲有另外一件更加困難嘅嘢，有時對某啲人嚟講就係性啦。呢樣嘢一定要飲啲水。我想大家幫我諗一個，或者幫我解答一個問題。我想解答咗好多年㗎啦。大家望清楚我啊！你哋覺得我似唔似一個好鹹濕嘅人啊？似啊嘛！哇，頭呢兩個妹妹啊，對唔住，18歲。問真啲，多啲嚇，我哋好鬼民主嘅。點解你會話似咧？你睇到邊一忽咧？真係唔緊要㗎。你男朋友又唔喺度，唔好太怕醜。有呢位小姐，你覺得我個樣似唔似個鹹濕嘅人？啊，完全冇整容化妝，好鈍嘅人都好鹹濕㗎喎，有啲。覺得我好鹹濕嘅人，大嗌一聲啦！我唔理你哋點講，我覺得我一啲都唔似好鹹濕嘅人，我覺得自己甚至乎有啲書卷氣添。我外形啊，講晒一句係同我內心好唔相襯。你哋好正確，我係好鹹濕嘅。嗱，嗰位小姐佢頭先話你好似好鹹濕，係咪真係有樣睇？我發覺原來咧。一個人鹹鹹濕真係有相睇嘅喎，即係你咪燉啊咩？嗱，我教大家咪睇個相，你每樣佢好鹹濕，你望下你隔離嗰個啊！我教大家睇呢個相啊，我教咗你，你望下你隔離嗰個 ，OK？ 真係啊，睇清楚啲啊！男女都適用嘅。一個人鹹唔鹹濕，就睇下佢有冇呢樣嘢，有呢樣嘢就鹹濕。冇未必唔鹹濕，但係有就一定係。唉，你真係好鬼核突，黃子華我都覺得。咩鹹濕啫？聖人都有話啦，食色啊性也，有咩鹹濕講到咁畸形嘅啫？食同埋色係好唔同嘅，各位。我任你點樣餵食啊，你會唔會俾30-40蚊，或者俾成100蚊入場睇一套精氣騰騰小籠包啊？或者雜果沙律齊上？我任你點樣餵食啊，你會唔會為咗一嚿冇包住嘅牛展望到俾車撞啊？好多人試過啊，我知啊。大家唔好忘記啊，今年啊，嗰個中國名畫家范增離開中國啊，佢係話我愛江山也愛美人，佢唔係話我愛江山也愛椰菜。當然過幾年喺法國居住得耐，佢可能會話我愛江山也愛西洋菜。Bonjour。